好啦，如果我哋要揀濾水器咧，最緊要就知道佢入面嘅濾材豐唔豐富喎。咁咩叫濾材咧？濾材你就當佢係一啲專業技能嘅工人，佢就會幫你喺水入面執走啲垃圾。水入面嘅污染物我哋叫垃圾啦，咁樣樣去執走。我哋有多種嘅濾材咧，即係我有專門嘅工人去做同你處理水入面嘅問題。簡單嚟講啦，好似呢啲叫 KDF 嘅物料啦，咁 KDF 咧佢就幫你執，將水入面嘅重金屬執走。咁活性炭咧，佢就將你執走一啲化學劑嘅嘢，又或者 PP 棉啦，佢會將啲泥沙石啊、鐵鏽啊嗰啲隔走啦，又或者係陶瓷芯啦，佢哋都係將水入面嘅嘢同你隔走咗佢嘅。咁呢個就係濾材啦。濾材咧最重要嘅一樣嘢咧就係叫做活性炭，佢係所有濾材之中咧嘅百搭王嚟㗎，就等於10項全能嘅運動員，佢樣樣都識，但係你叫佢跑，佢又唔夠跑步嗰啲人快，但係佢樣樣都得嘅，活性炭就係咁啦。